即係我覺得我整嗰啲好食啲喎，咁樣即係我自己都中意食，我就會買㗎啦。咁我都有試過好多市面上嘅，即係一係就哇點解咁貴嘅，一係就係咧佢哋所講嘅醉酒，我就覺得有啲 hea 咯，即係佢可能淨係好重嘅花雕味。我諗好多人都認同，中意煮嘢食嘅人就中意研究。淨係呢個汁都研究咗大概10版到㗎啦，醉鮑魚啦，即係我覺得係花得最多心機，即係點樣令到佢可以 keep 得耐啲啦，唔會變硬啦，同埋佢點樣可以 keep 住咁 Q 彈呢？即係呢個係我一開頭想創業要整呢一樣嘢嘅時候一個好大嘅原因。喂，其實佢唔應該咁貴喎。喂，其實佢可以好食啲，其實佢可以平民化啲，唔係真係標榜到喂我要幾嚿水得嗰幾嚿鮑魚，哇咩事啊咁樣。Hello， 歡迎收睇點知創業，我係 Ariel。喺我哋每一集咧都會邀請一個創業者咧分享佢嘅創業故事。咁今日咧好開心邀請到 CK 啦，咁係食飲訓嘅一個創辦人，佢係專係做一啲湯品啦同埋醉食品嘅。Hello， 大家好。介紹下你自己咧。我係食飲訓嘅老細啦，即係都係一個新嘅創業者。依家暫時都係一個一人嘅公司咁樣咯。咁 CK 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你自己個背景啊？即係你點解會創業呢？或者係你之前其實返咩工？你係咪都係做食物相關嘅工作呢？好得意喎！我係之前係冇從事過任何食物嘅關於食物嘅行業啦。除咗可能打暑期工有做過啲樓面咁樣啦，好多年前嘅事。咁我之前係一路都係做緊地產。都做咗7-8年到啦。介唔介意問下你幾多歲啊？今年32。32都差唔多嘅。係啊。點解會突然之間？其實都唔係突然嘅，因為其實地產呢係屋企人嘅生意公司啦，係屋企人嘅生意啦。咁就畢咗業之後就翻屋企幫手。係啦，就翻屋企幫手。係專係大邊方面嘅地產？即係。佢唔係啲大路，即係唔係大家成日見到喺街着西裝嗰度嗰啲咁樣，因為我哋主要係做村屋啊、土地啊嗰啲為主嘅，咁就叫細行啦嚇，即係唔係美聯啊嗰啲咁樣咯嚇，咁就但係因為我其實本身唔係一個 E 人嚟嘅，我係偏 I 嘅，咁所以我就其實一路都係有啲唔係幾開心啦嚇，做得即係雖然佢係的確可以揾到一個幾可觀嘅數字嘅，即係喺疫情之前啦嚇，講緊咁樣咯。可唔可以透露嘅？呢個即係如果你話做地產，跟住去買賣村屋啊、租務啦、買賣啦，即係大概對比起一般 fresh grad， 可能大學畢業生而家話講緊真係1-2萬，都仲係1-2萬。咁地產係高好多定係點？嗱，其實呢個真係好 depends on 你有冇生意，因為你知。跑數即係呢個都係我最唔中意嘅，所以我先想轉行啦嚇。咁同埋佢係好浮嘅，即係佢唔係一個好穩定嘅工作。即係我可能即係好似呢幾年靜嘅時候，可能你真係1個月連一張租單都冇嘅。咁但係以前旺嘅時候，可能有30零萬1個月咁樣啦，即係最勁嘅。咁但係嗱唔係咁可觀嘅嚇，即係因為可能下個月我都係得1零蚊咁樣，係啦咁樣，即係最高係咁樣咯。咁OK，你話你係一個 I 人啦，跟住即係其實要跑數啦，要湊客啦，要見客啦，慢慢可能令到你覺得都有啲磨滅啦咁樣。咁你係但係點解會？幾時開始有個轉念就係話，喂，不如我搞下其他生意啦？其實我係一路都好中意煮嘢食嘅。咁我一路都好想我幾時可以開一間屬於自己係整嘢食嘅呢？咁樣咁，但係奈何即係一路自己本身有一份正職啦，咁一路都要跑數啦。我話點樣咁？同埋我係一個好怕踏出舒適圈嘅人嚟嘅都。咁就變咗一路都得個諗字，咁就去到疫情真係開始靜咯，咁我又真係唔想再做啦。咁咁啱又有少少嘅投資翻咗嚟啦，咁就不如真係唔好嘥咗啦。即係依家都投啦，即係我冇理由到40幾先咁辛苦開始再慢慢創業㗎。到時
我驚自己又適應唔到咁多嘢，跟住可能體力上又追唔到啦，咁所以就唔好諗啦。咁但係你點樣諗到呢個 idea，即係決定做啲乜嘢嘅餐飲生意？或者你可以同我哋嘅聽眾朋友講一講你而家做緊咩生意先啦，因為啱啱都略略講一講，不過都交俾你自己去介紹下食飲瞓係一個乜嘢嘅品牌。我哋公司咧主要就係做啲醃製嘅食物啦，跟住同埋湯品為主。咁佢係一個食物製造工廠嚟嘅，咁我哋主要都係做網上銷售啦，或者透過其他線上嘅平台去做一啲買賣咁樣啦。咁就點解我會選擇呢一樣嘢？咁第一好在商言商地講，因為佢個 cost 低過我要搞一間實體鋪，地鋪好多啦。咁同埋因為我自己睇呢幾年呢，即係執得最快真係地鋪。因為本身佢嘅成本太高啦，即係但係你個客流量又未必做到咁大，但係你本身你其他方面，即係可能喺食材或者人工方面，或者點樣你死慳死抵都好，你本身嗰個鋪租就大石砸死蟹咗。冇錯。咁所以係我見到即係大家都行街都已經見到啦，即係執得最快一定係地鋪，好多都係吉嘅。咁所以我會選擇一個成本低少少，即係一個食物製造廠。咁同埋第二就係我唔需要應付咁多嘅嘢啦。雖然我依家開始創業，我都覺得已經好煩啦，已經好多嘢啦。咁啊地鋪你仲多啦嚇，你又要諗位啊消防啊牌照。係啦，冇錯，你更加多嘢要照顧，所以我就冇選擇到去開一個地鋪，而反而做一個網上店咁樣咯。OK， 咁喺個菜品或者係叫產品個選擇上面啦，因為我都知道好多樓上嘅食物加工廠，佢哋可能會選擇做一啲例如係甜品類啊，跟住或者係可能係糖果啊、麻薯啊，甚至可能係 bagel 啊，即係好多甜品類嘅嘢，因為佢雪得啊嘛。咁點解你會諗揀做即係醃製？我知你有最鴨舌啦，有鮑魚啦，咁點解會諗呢個方向？嗱，其實呢個真係好 depends on 個人口味，即係我自己唔中意食嘅嘢，我都做唔到出嚟。因為你啱先講嗰啲嘢呢，因為我自己本身係唔食甜品嘅，咁所以呢，你啱先講嗰啲嘢，我係冇接觸過，我自己都冇整過嘅，咁所以我冇可能去整一樣我自己都冇心機去搞嘅嘢。咁同埋即係我都係中意做中餐為主啦，即係西餐我真係涉獵不太多嘅。你係幾時開辦呢個公司？其實開公司應該係上年年中到。OK。咁不過因為即係畢竟地產個 part 都做咗咁耐，即係我都要幾個月去將交接啊，之前係交接啊，有好多嘅 project 要睇下點樣去處理咗，跟住我先可以抽身走人。咁所以正式睇鋪真係11月到啦，跟住好快12月頭就拍咗板啦。咁12月頭，咁你計埋裝修啊、車厘卡啦、買料嗰啲，你正式開業係咪？我記得係咪今年年頭定係12月已經差不多？正式開業係3月尾嘅，其實3月尾，所以而家好新嘅喎。其實係因為裝修其實真係唔複雜，因為即係大家都可能有睇過人哋影嗰啲食物製造廠，其實有咩特別？最主要都係啲廚具、storage 嘅嘢咁樣。咁你話唔會整到靚噶嘛？因為即係你又唔需要俾客睇嘅。咁啊最棘嗰個位就係喺牌照申請嗰方面，就係想請教你啊，即係你喺一個地產嘅專業背景底下，當你自己要去揾鋪租嘅時候，你係會點樣去睇呢？即係你個眼光有冇技巧同一般人唔同？呢個都幾分裂。開頭我都以為自己係會醒啲嘅，但係呢，即係我都有 mon 過下啲電啊，我話其他冷氣啊咁嗰啲咁嘅嘢。咁但係好神奇地呢一個單位唔知點解我當時就好着迷地就一睇就中啦。咁跟住就即刻揾個 agent 傾，跟住個 agent 我都係覺得態度比較差嘅，但係唔知點解即係總之其實所有嘢都唔係我心目中想要嘅嘢嚟嘅，但係嗰個單位就唔知點解令到我但係你嗰時係咪中咗埋去選址一嚟就我要揀觀塘區，定係其實你有諗過唔同嘅區份
因為我見到食物加工廠其實好多都係喺葵涌啊、葵興啊，咁嗰啲有好多 option 啦，咁或者係甚至而家譬如新蒲崗嗰邊都可能有好多 option 啦。咁點解你會揀因為觀塘而家都算貴啲㗎啦。葵涌我都有睇，其實當初睇咧，即係我就唔怕睇鋪嘅，因為我自己都係走慣走嚟走去睇。咁其實我諗大話我可能睇咗50幾個鋪啦，差不多都即係嗰個零月都好長嘅，我 group 埋一齊睇咁樣。咁葵涌嗰啲我都睇過，的確個價錢係平好多嘅。咁但係當時都會考慮到啲供應商送貨嘅位近唔近啊？我話即係我自己如果返工方面，同埋即係如果假設上嗰個網店嘅銷售開頭嘅起步，因為始終你要打一個 brand 都係要一段時間啦，你要起步。咁你考慮下如果可能做埋本區嘅外賣或者乜嘢，咁嗰啲位得唔得呢？咁葵涌就應該係可能對比起觀塘，始終個人流都係爭啲嘅咁樣咯。我覺得啱啱學到一樣好重要嘅嘢啦，就係其實我諗好多人睇鋪呢，一定唔會好似你咁勤力。點解咁講呢？就係我知道好多人可能睇 office 啦，或者睇鋪位嘅時候呢，其實可能10幾間已經覺得攰，或者覺得喺呢度揀啦咁樣。但係真係做開地產嘅人，其實真係唔怕睇，同埋其實你要睇到個量去到50幾間嘅時候，你先至會真係揾到一間你覺得適合同埋啱心水嘅鋪頭。咁你而家有冇後悔咧？即係呢個位置。依家就搞掂晒啲嘢就冇嘅。Okay. 但係當初要租完之後發現有好多問題存在嘅時候，嗰陣時係覺得幾失敗。OK 咁可唔可以分享下，即係你創業啦、開業啦，咁我知道你亦都有一啲開始有啲 KOL 嘅合作啊，亦都係有一啲忠實嘅 fans 會翻嚟買嘅時候，咁喺呢個過程入邊，你有冇啲最難忘嘅經歷呢？即係呢短短幾個月嘅創業，最難忘係我有一個客，咁呢佢初初買嘅時候，咁就食完之後就好食啊咁樣，咁 and then 之後呢，佢係做電影業嘅，咁佢就我幫你 sell 下啦咁樣，跟住啱啱我哋殺青啊或者乜嘢，跟住就訂咗幾樽，咁樣就攞上去就話啲同事俾啲同事 share 嚟一齊食，跟住好啦，佢啲同事都話好食嘅時候，就一次同我攞咗幾廿樽咁樣，咁就送去佢哋嗰個電影工作室咁樣，我覺得幾過癮嘅，係經歷，係啦，冇錯。OK， 咁你有冇一啲叫做最大挫敗，或者係覺得哇創業真係唔係想象中咁好玩嘅經歷？呢個真係好多，我要係。marketing 係啦，其實即係所有嘢我都覺得好挫敗，因為其實你創業之後，你發現好多嘢，因為我係一個好怕冇準備就去做嘅人嚟嘅，但係我發現原來遠遠不夠嘅，即係你以為自己 prepare 好啫，你成日都睇人哋創業，點樣去揾啲乜嘢，好簡單啫，揾啲 KOL 去同你做下宣傳，原來唔係喎，哇大佬原來咁難搞嘅，即係。跟住即係好多嘢傾咗，即係例如可能整個水喉，幫我揾個師傅去幫我駁過啲嘢，咁傾完原來出嚟啲嘢都係不似預期，跟住要再揾人再去執手尾咗2-3轉先搞得掂，跟住個牌照本身佢同嗰間公司同你講1個零月大概就出到嗰個臨時牌㗎啦，足足玩咗3個幾月，哇，好耐喎，其實係，因為我到後期我已經有少少語氣不太好，因為我好怕同人哋嘈嘅，即係咁就我都已經有少少微言咁俾翻間公司聽，因為我話我係真係個個月都喺度賭緊錢嘅，你未出到個牌俾我嘅時候，我就唔可以正式賣嘢俾人，我只可以喺度白交租。咁就有好多呢啲咁嘅事情發生啦，即係傾好咗，原來又有你好多 unexpected 嘅嘢出嚟棘住你咁樣，所以好。可唔可以分享一次，即係你而家創業叫做最跌得最多錢嘅一個失誤或者係錯誤決定係啲乜嘢？我諗都係嗰個牌照師傅嘅問題。因為搞太耐係啦，第一搞太耐，同埋即係大家傾好咗個價錢，咁後尾
佢又話原來某啲嘢係唔 include 嘅，跟住某啲嘢係依家要再加又要再做或者乜嘢咁樣啦，咁呢啲比較多咯。咁其他林林審審嘅嘢就group 埋就個 amount 會大啲，但係你話拆開有冇一個好腰心腰肺又好難講得出。短痛喺度吉住。係啦，即係好多嘢咁咯，樣樣又燒少少，樣樣燒少少咯嚇咁樣。咁講下啲開心嘢啦，即係啱啱有咁多創業咁多頭痛嘅嘢啦，咁亦都可能會打退咗好多。而家好多人想創業啊嘛，經濟差或者大家想揾機會，但係佢哋可能 miss 咗一啲，原來好多關鍵，好多嘢要準備。咁但係你覺得喺呢段時間令你最開心或者最享受嘅係咩？即係同之前打工嘅時間。我覺得最享受嘅，我覺得嗰啲錢賺得好實在，因為以前你好唔穩定，即係你唔知今個月有冇單或者乜嘢。依家雖然係即係每一張單好少，因為我哋做食物嘅，同你賣樓嘅咁梗係爭好遠啦。咁但係有少少聚少成多嘅感覺，跟住同埋每一張單都係即係自己去 prepare 整出嚟，即係由零到冇到個 product 出嚟嘅時候，我覺得個成功感大過我去游說個客簽到一張單。係嚇，咁呢個聽落好好啊！即係我覺得我自己都係創業最開心嘅位就係個客人去認可你咯，認同你做緊嘅嘢對佢嚟講有價值，幫到佢。咁呢樣嘢係非常之好嘅。咁想問下 ，OK， 食飲瞓而家係一個 BB 仔嘅階段，我同你一齊見證住呢樣嘢。你嚟緊有啲咩目標？我嚟緊嘅目標最主要都係想做好自己嘅 branding 啦，即係個網嚟緊嘅目標，即係我哋依家即將就會推出翻我哋自己個網站啦，因為個網站都搞咗一段時間嘅，因為我其實自己都係一個幾麻煩嘅人嚟嘅，即係由一開頭嗰個包裝嘅 design，都煩到個設計師唔係幾想睬我㗎，咁跟住係啦，咁網站又之前揾咗一間，後尾發現原來佢根本都唔俾我去搞任何 template， 我只可以用佢嗰個，咁就完全我感覺上就好似係啲免費版 download 落嚟嗰啲咁嘅排版嚟嘅，咁跟住後尾直情俾咗訂，我都 give up 咗，我話我唔要啦咁依家再揾個咁樣，咁係啦，未來嘅依家就將會有網站啦，咁希望網站整好之後就令到可以多啲客源啦，啲客都可以方便啲啦，因為依家目前就淨係可以WhatsApp 落單啦，係啦 WhatsApp 啦，銀行過數同埋 FPS 咁如果做咗網站嘅話，因為之前都有好多好似新加坡或者其他嘅旅客，如果過嚟買嘅時候都有問，喂，你有冇其他 payment 啊？咁樣我冇疏，咁我只可以唯有就係去到現場酒店跟住再收現金咁樣，因為佢都冇我哋香港嘅 payment 咁就目前就希望係咁樣啦，即係可以網店做好少少啦。咁如果再多啲客嘅話，咁希望可以做到啲 B to B 啦，即係例如啲批發俾啲餐廳啊，或者其他其實酒吧我係好想做得到㗎，因為即係我自己都係一個中意飲酒嘅人啦，即係點解會有呢啲小食呢？因為真係好好送酒，即係我啲一開頭點解會鑽研呢一樣嘢，就因為我哋成日飲酒嘅時候我會煮嘢食，即係煮完飯嘅時候有時有冇啲小食咁樣，即係大家可以食下咁整下，喂個個都成日，喂有冇咩啊？有冇咩就已經變咗係特別 order 㗎啦咁樣。我哋有試過攞出去酒吧，我哋帶埋酒吧食啦，跟住隔離台啲人就喺度問啲 staff，成日問我幾次，喂係咪有呢個賣㗎咁樣？咁啊就呢個係一開頭衍生嘅念頭嚟嘅。咁我希望可以都同到唔同嘅餐廳或者酒吧合作啦，咁樣，咁大概係咁咯。咁睇緊呢條片呢，有機會係一啲餐廳老闆或者酒吧老闆嚟嘅。咁你會唔會我俾你少少 airtime，你去同佢哋介紹下 pitch 下你個品牌，點解佢要同你攞呢？咁我記得你公司有3個 signature product 啊，嚟緊會出一個新嘅。咁包括係醉鴨舌啦、醉鮑魚啦，同埋一個老鴨煲雞燉鮑魚嘅湯啦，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呢啲 product？ 嗱，醉酒系列呢，即係其實我有睇過市面上都有呢啲
最雞醃最系列嘅嘢啦嚇，都多嘅。咁就我覺得我自己嘅 product 比較好嘅就係，因為點解開頭萌生呢個念頭要做呢個 product 呢？即係除咗頭先我講嘅因為我啲豬朋狗友嘅關係啦，咁跟住同埋呢，就係即係我自己都中意食，我就會買㗎啦。咁我都有試過好多市面上嘅，即係一係就哇點解咁貴嘅？即係幾嚿鮑魚就咁嘅價錢咁樣，咁同埋一係就係呢，佢哋所講嘅醉酒，我就覺得有啲 hea 咯，即係佢可能淨係好重嘅花雕味，係啦。咁喂唔係喎，我即係我覺得我整嗰啲好食啲喎，咁跟住就去研究啦。因為我係中意煮嘢食，我諗好多人都認同中意煮嘢食嘅人就中意研究。咁啊，其實呢個汁淨係呢個汁都研究咗大概10版到㗎啦，已經。即係依家 final 試嘅，大家食到嘅呢個都已經之前係試過好多版㗎啦。即係另外就係嗰個鮑魚嘅處理都係一個難題啦。即係我其實醉酒呢個系列呢，即係我一係醃海鮮，一係醃肉。鴨舌方面呢會比較易 keep 得耐啲嘅，但係鮑魚呢都花咗好多心機嘅，因為鮑魚佢本身海鮮呢，我諗大家都有食過，可能有啲擺得耐嘅佢會好硬，即係無論喺屋企蒸得耐，佢會即刻好韌好硬。我話喺市面上買翻嚟嘅好硬身。即係嗰個質感就唔好食。咁我搞呢個醉鮑魚啦，即係我覺得係花得最多心機嘅，因為佢同鴨舌唔同，佢喺個肉質上要花好多心機。即係點樣令到佢可以 keep 得耐啲啦，唔會變硬啦，同埋佢點樣可以 keep 住咁 Q 彈呢？都玩咗好耐㗎，呢個係啦。咁你攞嗰啲係鮑魚啦，都係新鮮鮑魚，都係新鮮鮑魚，自己處理，自己開殼，係咁好大工程，同埋都好重皮下。都係㗎，但係我希望可以盡量壓低少少個價錢，即係因為我諗大家去街市買過餸啦，好多人都咁，但係點解喺市面上買嘅其他同類型嘅產品點解咁誇張嘅？即係呢個係我一開頭想創業要整呢一樣嘢嘅時候一個好大嘅原因。喂，其實佢唔應該咁貴喎。喂，其實佢可以好食啲喎。其實佢可以平民化啲，唔係真係標榜到喂我要幾嚿水得嗰幾嚿鮑魚，哇咩事啊咁樣咯。最主要係咁樣。咁我諗大家即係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呢，其實個網站已經會 ready 㗎啦。大家呢應該係可以喺下面呢有條 link 會揾到 CK 嘅產品。咁啊，差不多去到訪問嘅尾聲啦，你會唔會有一啲説話去俾一啲諗緊創業但係又未敢踏出第一步嘅一啲人，有啲咩嘅建議俾佢哋？最主要一樣嘢就係你要預算好個 budget 先啦，因為即係就算我覺得我自己有計過數，但係後尾都真係有好多意外嘅支出嘅，即係準備就係你要準備穩定啲比較可靠啲嘅，無論係供應商，我話係幫你去做裝修嘅師傅，我話係做牌照嘅，我覺得你要穩定一啲可靠啲嘅合作夥伴啦，我哋叫做，因為遇到一個差嘅，你已經好頭痕。但係你創業嘅時候，你同時間係搞緊好多嘢。咁如果同時間每一個都有甩漏嘅時候呢，你第一你嘅心力已經支撐唔到啦，同埋每一度都可能跌多幾千蚊，你嗰度就可能無啦啦唔見咗10萬8萬㗎啦。係啦，我覺得最緊要 prepare 好呢一樣嘢，你要計好自己條數，同埋穩定一啲好嘅合作商。你鼓唔鼓勵人進入餐飲行業？到你自己做咗之後，目前我都仲係正向嘅，因為咁當然啦，因為我依家自己都搞緊，我冇理由。咁我覺得依家反而有一個市場存在，就係做啲精啲嘅嘢。因為依家啲商業化同埋成個好系統性去做嘅一啲流水式嘅產品已經太多啦。我覺得人都已經即係無論係香港人定係其他國家嘅朋友啦，都開始食鹽。即係佢哋的確個價錢會平好多，但係嗰個味道真係比鹽唔到嘅。即係好似我有時
hea 都會食個三餸飯咁啊！依家最多啦，喺街度見到 lunch 排得最長就係嗰啲。咁但係真係食落個肉質就係一嚿嘢，咁個味都係睇落真係好開心，好似有幾個餸乜都有啲咁樣，但係即係有時啲肉霉啲啊，你又覺得啲嘢好似渣啲啊。係啦，所以我覺得即係如果你有心機，即係都係啲好老土嘅嘢。如果你真係有心機，我覺得餐飲業係可以試嘅，但係最緊要都係你要計好條數。因為我真心覺得依家反而啲人太多呢啲咁濫嘅嘢食嘅時候，反而人哋會比較 appreciate。咦喂，呢個味道唔係啲好 commercial 嘅嘢喎，咁樣咯。你令我諗起咗呢，即係有一個説話呢，叫做1000個中粉。即係好多時候一人公司或者細型公司呢，你唔需要做大生意，你即係話你揾到1000個中粉係好中意你嘅嘢，會持續購買呢，基本上就可以養活一個人或者一個細公司噶啦。係，冇錯。咁啊，我自己都親自食過你嘅醉鴨舌啦、醉鮑魚啦，同埋個湯，咁我覺得非常之好食，尤其是係個湯，我覺得好正，係啦。多謝。咁啊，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就喺下面條 link 應該會揾到 CK 嘅 IG 同埋佢個網站噶啦。咁呢，今集嘅時間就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中意睇多啲老闆嘅訪談或者係唔同嘅創業經呢，咁就記得 follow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啦。拜拜。拜拜。